係咁樣。使啦。但係你外行就唔好啦。搞緊要片嘅啫。冇啦。我呢個人點解咁暗嘅咧？就背光啊。我呢個用咩咧？即係唔得喎，把刀唔剪得嘅喎，危險喎。喂，唔好啦。危險啊！呢塊。你真係得喎。哇！好長啊，本世紀最。喂，等日出買個煲嚟煲埋，整翻啲貨為煲再煲嘢，幾口飯啊！你做啫嘛。哇！勁啊！燒味道帶埋砧板嚟啦！燒味部啊！師傅唔該，一隻雞髀唔該。係燒味煲就有味，燒味骨。你碗飯啊？唔該一碗叉燒飯，味君嚟㗎呢個係，知唔知啊？開兩碟啊！癲喎！哇，勁啊！真係。嗰人入得前我真係聽唔係落得去你走得係咯，入得前我識啦。咁難，好難切㗎嘛。哇！唔好講少啦，整快。我嚟啦又嚟啦！喂！仇人㗎嘛！死未？唔好講少啫。好啦。即係5蚊豬我唔該。豬頭骨餸啊！我要豬屎，5蚊好難買㗎咯而家。喂，我啲啊，妹姐姐啊，加嘅茶先得㗎。幫下 cookery。幾隻乾嘢嘅紙皮唔該。靚啲影相係咪？加嘅茶先得㗎。哇！你喺度食晒頭啖豬喺度。係啊，個頭啖好正。我嚟親嘢多。犀利。大啲啊！佢刀嚟㗎嘛。我諗住你大整嗰啲飯較鬆身，你去㗎。辛苦晒啦，阿豬。辛苦晒啦，撳住會安全啲啊！係啊，撳住。好嘅食。哇！温咁講嘢啊！佢係錄緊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咯。係啦。嗰邊咁難食咩？係啦。係啦，嗰邊咁難。咪唐人街女場。係咪唐人街斬燒味？唔得，跟住咪我嚟搞，我嚟啦！又嚟啦！呢個得罪啦。好嘅。攞起刀落。影咩屍體啊？係要知啊！你影個近嘅，你我影近啲啦。好近㗎。唔使啦，阿師傅好了解嘅。大家都喂食咗未啊？大家。好正喎！唔好客氣啊你。或者好食嘅彈過去攞啦。燒肉。落醬我哋喺度。我又去攞個。唔好意思啊，食齋嗰啲，今日放招呼。係咩？有人食齋？講啫嘛。嚟啦。Crystal。起完個皮啊嚟啊！得。好啦。食豬。我哋喺度煲粥啊嗰個。另外一個咧，發汗㗎，一汗。好慘啊嗰塊膠。下邊一台會爆咧。隻豬唔慘咩？嚟！揾人訪問下。鄭州正常幾先嚟啦？另名面啊！屬牛、屬羊、屬豬嘅全部另名面。